新冠咧最近又活躍咗啦，大家咧不妨記好羅漢果加一寶，調理咽痛咳嗽。如果你最近咧出現一啲喉嚨唔舒服啊，一直反覆咳嗽唔見好，又或者咧就係新冠之後咧成日咳唔停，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3個羅漢果焗水飲嘅方法咧，你就一定要記好啦。第一，即係假如你咳嗽嘅同時咧就伴有一啲喉嚨痛啊、口乾口臭啊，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用呢個羅漢果啊搭配5克嘅金銀花嚟煲水飲，咁啊佢可以清熱潤肺，咁啊適合呢啲風熱咳嗽嘅朋友啦。第二咧，咳嗽嘅同時咧會有咳痰啦、頻繁咁打啦、腹脹、食慾不振，咁呢個時候咧就用呢個羅漢果搭配咧陳皮5克嚟煲水飲，咁啊可以理氣健脾、止咳化痰，咁啊適合呢啲脾虛痰濕嘅朋友。第三咧就肝咳無痰嘅同時咧伴有一啲頭痛啊、喉嚨痛啊，咁就可以用呢個羅漢果搭配菊花5克、換大海又5克一齊煲水飲，咁啊可以清熱解毒、潤肺止咳。大家記低未呢？